有時候人同人之間嘅相遇相愛呢，就好似命中注定一樣。我哋今日嘅兩位主角喺佢哋第一次約會，佢哋好自然咁十指緊扣，之後就再冇分開過。一路以嚟，佢哋經歷過距離同埋異地戀嘅考驗，無論係人生嘅低谷，抑或係人生嘅高潮，佢哋都喺對方嘅身邊不離不棄。發哥係一個好成熟穩重啦，對我就好一心一意嘅，但係咧喺我面前咧又好細路仔、好小朋友嘅一個人，好依賴我嘅。同佢相處咗咁耐咧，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可以託付終身嘅人，好想同佢一齊繼續走落去。班達。我覺得 Christy 佢好有個性啦，佢係嗰種會願意一直陪喺我身邊，無論辛苦又好，開心又好，佢都會願意一直陪喺我身邊嗰隻。佢俾我最大嘅感觸就係，佢係為咗我改變咗好多嘢。好想多謝嘅就係我嘅兄弟姊妹啦，佢喺我無助嘅時候開解我，俾建議我，一直鼎力支持我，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好朋友係一世㗎，我哋友誼長久，我愛你哋。We love you。佢係一個好有魅力嘅人，我同佢表白過，但係俾佢拒絕咗。佢眼入邊只有發哥，好傷心。我知道你會點。壽師兄咯，我啱啱入大學嗰陣，其實我都好單純、好純真，就係呢啲師兄咯帶壞。笑起身有成個大小姑婆咁，8萬咁厚。激情之餘，再多啲細心。正如一首歌所說的，只願得一人心，白首不分離。我覺得發仔一直好優秀，我都希望佢越嚟越優秀啦。以前係以自己為中心嘅，咁依家就係以家庭為中心。新婚快樂！我真係希望發哥之後可以始終如一，以後每一日都好似結婚嘅第一日咁樣咁錫佢。快啲生個 BB 啦！注意錫 BB，早啲返中國，
同我哋一齊度過下半生。我都好多謝我嘅屋企人啦，一直以嚟，佢哋盡佢嘅所能，將佢哋可以做到嘅都俾到我。我好多謝佢哋一直以嚟咁支持我。好多謝我爹哋媽咪呢25年嚟對我無微不至嘅照顧，佢哋將佢哋最好嘅嘢都俾我。我而家大個女啦，搵到個好老公，以後唔需要你哋再為我操心，我哋兩個一定會好好孝順你哋兩個。爹哋媽咪，我愛你哋。最後呢，我好想多謝我嘅外父大人同埋外母大人。我希望你哋今日可以接受我呢個承諾，就好似當年我對你嘅女嘅承諾咁，我會俾晒佢我所有嘅愛。請你哋放心啦。我哋相隔咗一個太平洋，但我哋嘅心卻覺得靠得越嚟越近。好感激你，何賢發，係你一直嘅努力，一直俾信心我，令我知道你係一個可以託付終生嘅人。我今日好想同全世界講一句，何賢發，我終於嫁俾你啦！老婆，我希望喺今後嘅日子入邊，好好照顧你、珍惜你、愛護你，一心一意淨係對你一個人好。請你放心咁將你嘅下半生交俾我啦。老公，我以後嘅日子一定會毫無保留咁去愛你，將我最好嘅愛都俾晒你，照顧你，麼麼噠。